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ng。今日咧，終於嚟到呢個第六題嘅魔王級拜羅苗啦。好，真係10年一遇啊！呢條拜羅苗係咯，即係冇諗過佢會咁樣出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咁就做下啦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啦。咁 A 咧就叫我哋 prove 呢個，我諗佢都有翻啲人性啊，可以俾我哋10分嘅。咁通常咧就建議咧，如果即係想做呢份 pass paper 嘅同學咧，就可以揾下拜羅苗先落場啦，係咯。好 A 嘅話咧，咁佢就叫我哋 prove 呢個啦，咁都係 left hand side 咧，咁就寫做，或者唔好啦，我自己寫呢個出嚟啦，都係好簡單嘅 simplify 都係 x3次加1。即係呢個通貨冇先。點解我會揀通貨冇咧？因為咧，佢由呢個樣轉到呢個樣咧，你勢必咧係要即係通下分母嘅。例如呢嚿點樣整咧，咁咪呢嚿出嚟嘅咯。呢嚿點樣整就呢個出嚟嘅咯。係，即係都係睇餸食飯嘅。你 proof 咁 x3次減1，好，跟住到 B 啦。B 就係話揾 least positive integer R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你係 R 係呢個嘢嚟嘅，即係大過0啦，同埋佢係正整數啊。咁佢發生咩事咧？就係話你呢個 expansion 嘅，即係可能係 x 次方啊、x 2次、x 3次啊。去到某個數嘅時候咧，嗰個 coefficient non-zero咗啦，咁就，然之後就叫你揾翻個 coefficient 啦。咁佢話 least positive 咧，通常我哋會順住啊嘛，考慮由細考慮到大，因為佢話最細啊嘛，所以我會考慮呢3個先嘅。係啦，咁所以點做咧？我哋先睇下呢個嘅結構先啦。呢個結構其實同 A 個差唔多，咁擺明叫我哋用 A 啦。咁我哋要用嘅時候點算咧？我哋要小心啲啦，先將呢嚿嘢砌做可以代落去 A 嘅樣子。即係咩意思？即係我例如呢個10，我會拆做8加2，咁然之後我就辨認到 n 係8喎，咁然之後代翻個8落去咯，而唔係直接代咯，係啦，咁就。呢 part 就巧妙啲，即係我會咁做啦，即係因為我都係一個好會成日犯 careless 錯誤嘅人啦。咁然之後去到呢個位咧，咁就如果我哋呢個 expansion 裏面 x 嗰個次方係大過0，咁勢必你呢嚿 x 上面呢嚿係要大過28咯。係啊，即係可能29啊、30啊、31、32、33都 OK 嘅。係啦，咁睇下有冇可能啦。咁點樣睇咧？我係有一個做法嘅。嗱，我會去畫個表嘅，就係你呢個係 x嘅 degree 啦，即係嗰個次方上面呢嚿啦。咁我另外咧會再，應該係咁話，應該係話我 k 係幾多先，跟住就係 x 嘅 degree 啦。咁我會將佢可能喺草稿紙嗰度爆呢嚿嘅，咁就或者其實我會喺呢個直情寫 x 6次減1嘅8次方，即係寫翻嗰個 general template 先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咁就由0去到8啦，咁所以我會0啊、1啊、2啊、3啊、4啊、5啊，我會寫晒出嚟嘅。係啦，咁當然 k 係0嘅時候，咁佢就係0啦，跟住6，跟住12、18，跟住24、30、36、42、48，6嘅倍數嚟嘅。咁然之後我就諗啦，我呢堆數如果逐個乘，我冇可能砌到29啊、30呢啲數咧，砌唔砌到咧？咁先試下29先啦。29嘅時候真係 R 係1。30嘅時候咧 R 係2，咁有冇可能砌到29咧？咁先考慮呢個1先啦。如果1乘翻下面呢啲，冇29喎，咁跳咯。咁然之後，冇29喎，係咯，睇到啦，冇29，你砌唔到29出嚟啦。乘翻即係呢個乘翻下面呢啲 degree 嘅時候，都係冇喎，因為你嗱，如果呢堆數全部加6，有冇可能砌到29咧？呢堆數全部加3，有冇可能砌到29咧？呢堆數加0，有冇可能砌到29咧？冇可能嘛，所以我唔會考慮29呢個 case，因為冇可能嘛。咁然之後啦，30啦，咁30有咩可能咧？我會睇下先啊。我會砌，即係我會寫埋呢啲嘅，即係036，就係 for 第二個 expansion 啦。咁有咩配搭係啱咧？嗱，24加6咪30咯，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嗱，30加0係30咯。係咁即係其實嗰個所以我哋可以寫啦。The least value of R 其實都要2咯。係呢條2同以往嘅做法唔同嘅，係啦，呢條咧我真係會畫翻個表，即係好似之前講解咁樣，你最好就畫翻個表對翻你有冇數漏啊嗰啲啊，結果係真係有啲用嘅，即係對我嚟講有啲用啦嚇，因為我以往都未試過用呢個方法嘅，我就即係試下呢個新方法啦。但係估唔到喺呢條真係做到嘅。好，咁有啲人就會話但係我真係唔係好中意畫表，我反而中意用呢種 general form 咁做喎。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應該點做咧？我可能就會寫 6k 加6等於29。或者6k 加3等於29，或者6k 對29啦。然之後你揾翻個 k 到底係唔係等於呢個 integer 啦？係，然之後你會發現呢堆數你全部都係分數嚟，咁所以29冇可能。然之後你就可能改咗個數，咁就 6k 加6等於30，或者 6k 加3等於30，或者 6k 等於30。係，然之後你就會揾到呢兩個，其實就係揾到兩個 integer 呢個分數嚟。咁所以咧，你揾到對應嘅 k 咧，就係即係對應個項啦，即係可能有人會咁樣揾，但係我覺得咁樣好棘啦，所以我唔會咁做。如果有咩其他方法做嘅，其實佢哋都啱嘅，係啦。我嗰個只不過其中一個方法啫。咁所以咧，個 required 即係要我哋揾嘅 coefficient 咧係乜嘢咧？咁其實就係你8C6，即係8C4次乘8C4啦。咁你就係負1嘅8減4次方。咁呢嚿嘢係乘啲乜嘢咧？乘翻你個1，係因為呢個0次方嚟嘅，係呢嚿就對應住呢嚿啦。
咁跟住咧再加翻8C5負1嘅8加5次方，跟住再乘啲咩咧？呢個6次方我其實都係1嚟嘅啫。咁呢嚿咧撳機咧係會撳到呢個嘢撳到14啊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答案啦。呢度俾我講嘅話，佢步驟分係點嘅咧？第一個步驟分當然呢度應該計1至2分到啦，應該係1分嘅啫。跟住可能寫呢嚿嘢有1分啦，跟住你呢答呢嚿嘢有1分啦，跟住揾呢個coefficient有1分，可能4分咗咯。呢個 distribution 係跟住可能呢度3分啦，因為你下面呢度應該計2分嘅，呢度2分，呢度2分。唔係，應該係呢度1分，呢度3分，呢度2分，係啦，咁應該係咁嘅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咁就呢度1，呢度1，跟住呢度係1咯。跟住呢度係1分嘅啫，係啦，咁呢度4分，咁剩低嗰2分就係下面個 part 啦。咁下面個 part 點做咧？咁下面個 part 咧，佢就係問話呢度存咗個 n 喎，即係正整數 n 喎。咁 such that 嗰個 non-zero constant， 即係呢度有 non-zero constant， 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佢個 constant term 唔等於0咯，有冇可能咯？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同你講話有冇 constant term 啦，呢題就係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試下啦。咁根據翻 A 啦，呢嚿嘢寫翻佢出嚟先。然之後我會做啲咩咧？我會，因為呢嚿嘢我哋爆過係即係呢抽嘢啊嘛，我哋複製下呢嚿先。好，然之後我會點做咧？我會咁樣講嘅就係話6K 減翻呢個3n 加4係對於0，或者6K 減翻呢個6K 加3減翻3n 加4係對於0，或者6K 加6減翻3n 加4係對於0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如果我哋想要 constant term 啊嘛，咁呢3種其中一種可能發生，咁都有機會咯。係啦，如果冇嘅話，咁咪 not agree 咯。係因為你呢度個次方乘翻入去，如果佢係即係0到，即係呢個次方乘翻1，除翻呢個係0到嘅，咁 OK 咯。呢個次方乘翻呢個3，唔係呢個次方加翻呢個3，減翻呢個，即係除翻成嚿嘢係0嘅話，咁 OK 咯。係。咁呢個時候點樣 check 佢有冇可能咧？即係 check 佢係咯，就係你因為你梗係知道 K 呢嚿嘢係正整數 ，N 呢嚿嘢都係正整數。咁只要呢兩嚿嘢唔係同時發生嘅話，咁你係冇可能咯。好，咁先 check 下第一嚿啦。第一嚿咧，我會將佢寫做6K 都要3n加4啊。係啊，先或者成嚿做啦，即係三邊同時進行。好，然之後咧咁就寫n 咧係6K 減4除翻3，或者 n 咧係6K 減1除翻3，或者咧 n 咧係呢個6K 加2除翻3。OK， 咁跟住咧我會寫，呢個 n 咧係2K 減翻4 over 3，或者 n 咧係2K 減翻1 over 3，或者咧 n 咧係等於2K 加翻2 over 3。咁呢嚿嘢 imply 到啲咩？嗱，你諗下啦，因為when K 呢嚿嘢係正整數，或者話呢嚿嘢點講咧？同埋，唔係，其實 K 今日可以係0嚟嘅，咁所以我會將佢咁樣寫，係我會咁樣寫 OK。咁當 K 大過0 and K is an integer， 咁你今日個 n 咧擺明今日個 n 根本就唔係正整數啦。你 n is not a positive integer for all cases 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就唔會 exist 啦。There doesn't， 寫得呢樣先。There doesn't exist an integer n。咁 such that 咧，咁呢度咧 is a non-zero constant term。咁所以就寫 I don't agree 啦。係啦，咁概括下頭先發生咩事啦。咁 C 呢度首先就寫咗呢個 expression 出嚟先，係有理冇理都係啦，寫咗佢出嚟先啦。咁然後啦，我就去數啦。當呢個 expansion 嗰嚿次方加翻呢度嗰啲次方嘅時候，咁我有冇可能係真係整到0出嚟咧？係啦，咩叫有可能咧？即係當你 K 係正整數 ，N 係正整數嘅時候，呢度有3嚿嘢發生其中一個。咁但係根據我嘅一輪計算咧，當你 K 係正整數嘅時候 ，N 唔係啊嘛。咁反之亦然 ，N 係正整數嘅時候，你發現 K 應該都唔係正整數。所以呢種情況下，你求其出到一個 error， 即係話你唔係正整數嘅，即係總之係你唔係，即係你係分數啦。咁你都係收皮嘅，你都係冇得玩嘅，係啦，所以就唔存在啦。係啊，呢題其實就係咁樣。係我當初做嘅時候都有諗過呢個方向，但係就爭少少先砌到呢度。係咯，嗰時太緊張咧，就冇砌到落去呢嚿嘢啦。係啦，但係呢題本質上嚟講係都算難嘅，係即係你一開頭第一眼做落去係難啦。但係當你諗下，即係俾多啲時間自己諗下，其實都還好，係啦。係啦，我暫時諗到嘅方法係咁啦。如果有咩錯誤嘅話，就再喺 comment 嗰度討論啦。係啦。